仲有好多箱啊！我諗今晚應該執唔晒。咁不如我幫你手啊！你瞓多陣先啦，你都攰㗎啦。傻瓜，我攰你唔攰咩？兩個一齊啦，快手啲啊！我嘅老婆大人，以後有排你忙啊！嗱，你仲要幫我煮飯啦、洗衫啦、洗碗。你而家當我工人啊？講笑咋？以後我煮飯，我洗衫，我洗碗，滿意未啊？我哋終於都有自己嘅家庭。咁老公啊，你話我哋幾時有自己嘅屋企啊？我哋唔係話過多幾年之後先咩？我知啊，但係我真係好想有我哋嘅小朋友，我哋可以幫佢換片，餵佢飲奶，同埋帶見呢個世界咯。哇！咁我呢個工人咪好忙。咁你係咪唔想做啊？做幾辛苦我都做。你知唔知啊？你永遠都係我最愛最愛嘅。銀幕上面出現住女主角同男主角結婚嘅情景。佢諗起自己結婚時候嘅情景，禮堂係長方形嘅，牆壁上面掛滿住喜帳，幾十圍酒席，每一台酒席邊都坐住着得整整齊齊嘅親友，氣氛好熱烈啊！每一個人都相信住呢一個會係一件快樂嘅事。佢相信呢一個會係一個快樂生活嘅開始，而新娘卻都係咁樣相信住。所有嘅親友都相信幸福同埋快樂嘅種子已經種下咗啦。所有嘅婚禮都係咁樣。當佢見到男女主角喺銀幕上面表演結婚嘅時候，佢忍唔住笑咗。呢一個原本係一件好可笑嘅事。銀幕上面嘅一對新人喜氣洋洋咁樣跑出教堂，佢笑出聲啦。老婆，老婆，你去咗邊啊？點解咁遲先嚟到嘅？我要喺公司搞埋啲嘢先過到嚟。你知唔知我答唔到你？我真係好驚，我唔知100年嚟都出咗啲咩事啊！對唔住，我唔應該要你等咁耐。係呢？你做咩突然之間入嚟醫院嘅？我記得呢，我對上一次嚟醫院係我阿爸突然之間暈低，我哋成家人撲過去望住佢，瞓到好冧好靜。點解要發生咁多唔好嘅事？我見到人哋一家人去旅行食一餐飯，我真係好羨慕。點解我爸會咁早就走咗去，得我同我媽兩個人？點解咁多唔好嘅事發生喺我身上面啊？係咪行醫有啲咩事啊？我阿媽又係，自從呢，我阿爸唔喺度之後，佢成日都唔得閒陪我。跟住學校啲人又好奇怪，佢哋冇原因都可以杯葛你、針對你。我成日諗呢，係咪我做錯咗啲乜嘢啊？哇！做咩突然之間講翻以前嘅事啫？先至到見到你之後呢，我真係以為我會一直都好幸福，但係我係咪唔值得一個好嘅人生啊？點會呢？你一直都有我喺你身邊噶嘛。我哋而家咪幾好，我哋有自己嘅家庭。我淨係想安穩穩咁過日子咋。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嘅所有嘢都唔會再發生㗎啦。你話我知發生咩事啦，好唔好啊？醫生話我有乳癌
照俾我聽，醫生佢點同你講？醫生話我想好返，我就一定要切咗佢啊！都唔重要，我愛嗰個係你啊嘛，又唔係你嘅身體。無論之後點都好，你永遠都係我最愛嘅老婆，最愛嘅嗰一個。只要你冇事就得㗎啦。我真係好驚，我好驚，就算我切咗之後，我都係唔會好返啊！會冇事㗎，一定會冇事。做完手術一定會冇事。我哋仲有好多嘅時間可以一齊好好咁生活落去㗎嘛。你之前唔係話想周圍 explore 下個世界嘅，想去美國、日本、歐洲，我都同你去。等你好返之後呢，我哋去好多唔同嘅地方，去到你厭為止，同埋都唔會影響你生 BB 㗎嘛，係咪？我明明仲有好長嘅路可以行嘅，但係點解嗰個要係我啊？冇事㗎，一定會冇事。你仲有我喺你身邊㗎嘛，無論之後發生咩事都好，幾辛苦都好，我都會繼續同